想帶朋友見識港式 cocktail bar，又有新選擇啦！呢間係由 C All Stars 兩位成員 Jace 同 King 開嘅 locale， 中文叫 Local18， 場內分為港九新界離島4個區，每個區都好值得打卡。九龍區嘅開心腳板咩意思啊？離島區嘅包山場同埋魚棚都好值得打卡㗎。佢哋 cocktail 都係以香港做主題，呢杯實少辣，聽名都知咩料啦。佢係用 tequila 加上西柚、芫茜、蘋果醋、辣醬梗係唔少得啦，仲加上啤酒令佢 fizzy。芫茜辣醬係幾刺激㗎喎，重口就唔太啱我啦，但應該會有人中意。呢杯半身圍係我個人最愛 ，gin 加上希臘乳香酒、檸檬同苦瓜味道突出但唔苦，清爽平衡，必須要試。呢杯過期菠蘿個杯係咪好有 feel？ 其實佢唔係用紙，係用瓷做㗎。佢用豆蔻同青椒浸肉冰燒，加上菠蘿、黃番茄，上面個 cream 係用香蕉豆奶做，飲落係杯好滑嘅 dessert drink。菠蘿味好香，唔錯。呢度嘢食都係升級版街頭小食，有 Lolo 豪華版，有用中華名店菠蘿包做嘅肉餅菠蘿包漢堡，仲有火鴨燒骨滿仔翅，真係好適合帶人嚟感受香港特色。